嗱，大家香港喺外國都好，假如你仲認為啊Simon洪新傑咧有權柄趕鬼，有能力趕鬼嘅話咧，你真係錯晒啦！你去揾佢趕鬼，揾佢幫手咧，只係會俾佢呃錢嘅啫。你一定中咗個陷阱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品格非常之卑下，喺佢身上睇唔到任何一點基督嘅香氣，喺佢身上睇唔到任何一點基督嘅品格。嗱，咁我知佢好中意聽阿唐崇榮牧師講道嘅，連個契仔阿莊都應該係啦。咁所以當阿莊話想去讀神學做傳道嘅時候咧，佢其中就揀咗阿唐牧師嘅印尼嘅歸正神學院去讀嘅。咁所以佢就去，因為唐牧師緣故啦，佢就去接洽或者揾呢個香港歸正教會幫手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人哋唔識阿莊啊嘛，唔識你契仔啊嘛。咁教會都係噶啦。如果你話要做傳道要讀神學，你要我哋推薦你去讀神學院，咁我都要對你有所認識㗎。咁你有所認識，起碼都要喺我哋嘅教會度做一個即係80%以上嘅崇拜出席率，同埋定期參與小組，甚至乎定期有11奉獻嘅。當時我洗禮嗰陣時都係咁噶啦。咁呢係最基本嘅要求啦。咁所以當時香港嘅歸正教會咧，估計係佢就要求阿莊要喺佢哋嘅教會去聚會，可能有幾年時間啦。即係佢冇講到啊，當然係我認為都可能要1-2年啦。等人哋即係認定咗你真係有從神而嚟呼召做傳道，咁先會俾你去歸正學院嗰度讀神學噶嘛。但係因為人哋唔俾啫，唔係唔俾啊，人哋要即係人哋對佢有咁嘅即係 fact check 嘅要求。所以想對你認識多啲，所以你唔該你留喺度1-2年時間，俾我哋即係檢驗下你個心智啊，同埋你係咪到底有從神而嚟嘅呼召啊，先至推薦你去讀神學。哇！佢就鬧爆香港歸正教會咯，鬧爆唐牧師喺香港嘅佈道團喎。而呢個佢呢個契仔不堪嘅契仔咧，呢個奴才咧，仲點頭哈腰喎，係喎，好不堪喎！大家聽聽我點講咯喎。唐崇榮牧師我唔會話，不過唐崇榮喺香港嗰班就撲街嚟嘅，嗰班就係撲街嚟嘅，含撚啊！屌你老乜我嫌你口臭，咪咁我鬧上帝嘅僕人我就大鑊。唐崇榮牧師我唔會話，不過唐崇榮喺香港嗰班就撲街嚟嘅，嗰班就係撲街嚟嘅，含撚啊！屌你老乜我嫌你口臭，咪咁。你睇下講嘅説話幾難聽。第一，人哋唔會同你含乜啦。第二，人哋嗰個要求係好合理噶嘛，其實個個教會都有咁嘅要求啦。我同你3-9唔識7，你話要我推薦你去唐牧師個教會，話唐牧師個神學院去讀書，我梗係對你有一定嘅認識啦。要知道你係咪有從神而嚟嘅呼召，同埋知道即係你嘅品格如何，同埋你要 fulfill 翻教會起碼嘅要求，譬如奉獻啊，同埋出席崇拜啊，參與小組啊，同埋參與侍奉啊等等呢啲要求。你冇呢一啲嘅行動俾人見證到，你係從神而嚟呼召做傳道嘅，咁人哋點推介你去讀神學院咧？個個教會幾乎上都係咁嘅要求啊，除非嗰個教會已經係為咗揾錢揾唔到錢，佢降低要求啫，咁就冇得好講。咁之後你去你嗰個教會嗰個吳標林牧師嗰個係咪降低要求咧？或者因為你識佢咧？咁我唔知啦。咁人哋係一個正當要求，哇！竟然俾你咁樣鬧法喎！香港唐崇榮牧師教會嗰班係 PK 嚟嘅，同你乜都唔配，人哋會同你乜咩？你講説話可唔可以咁難聽啊？你係基督徒，你啲説話係基督徒應該講嘅説話嚟嘅咩？阿洪新傑、阿 Simon， 你真係好不知所謂咯！你係侮辱咗基督嘅美名啊！你唔好自稱自己係基督徒啦。最不堪嘅就係嗰個阿莊，其實阿莊都係有潛質嘅，阿莊都可以俾神用嘅，但係你黐住呢個 Simon。你同埋佢一齊，因為綁定你噶啦，全香港教會都唔會用你嘅，變咗係咁樣係你同佢綁定，因為你同呢個假基督徒同呢個爛人洪新傑喺埋一齊，你同佢綁定咗，你又喺度去度講道，又奉獻錢俾佢，跟住又成日同佢出片，成日認同佢講個粗口，成日認同佢講個大話，成日認同佢講人冇自由意志，亂晒龍，你變咗你自毀前程啦！你阿莊，我曾經寫個文字提醒過你嘅，但係你不以為然啊嘛。咁結果你係自毀前程嘅啫，你跟住呢個唔係好人嚟嘅阿莊，呢個洪新傑所謂你契爺係一個壞蛋嚟嘅，係一個不知所謂嘅人嚟嘅，唔係未悔改未重生嘅人嚟嘅，你快啲退起佢。